同埋本身係一隻霸道嘅老虎啊，對你嘅財運同埋事業上面可以幫你將你一啲錢財啊、財運啊、一啲好嘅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最近拍咗條片咧，就係開始介紹黑虎阿贊 Jack 俾大家去認識，應該可以講係重新梳理一次，跟住介紹俾大家。因為有好多人其實對佢嚟講咧，一啲都唔陌生嘅。上次介紹咗阿 Jack 嘅一個我哋叫猛虎自身啦，自身後邊係一隻老虎嚟嘅。今次我哋會介紹什麼呢？介紹呢一個牌之前呢，我就揾咗好耐，我揾唔到呢個牌嗰個原圖，我就揾到另一張圖。我應該一 show 出嚟呢，你哋就會即刻估到，可能估到一半究竟呢個係咩牌？哦，呢個。呢一個呢，就係阿 Jack 嘅老虎啦，咁呢個呢，就係佢第44隻老虎。咁點解揾呢個出嚟呢？本身我其實係想揾佢第一隻老虎出嚟嘅，但係唔緊要啊，因為第一隻老虎同埋第44隻老虎呢，最大嘅分別呢，就係呢一支竿同埋呢條鏈。冇咗呢支竿，冇咗條鏈呢，你可以理解就係第一形態佢嗰隻老虎。即係上次我介紹同你哋講呢，佢封存咗10年，唔會再用，唔會再賜符，唔會再做其他任何聖物嘅呢一隻第一形態老虎啦。圖俾你哋睇清晰少少。呢一隻老虎好似我上次咁講，佢隻手係好似將你前面嘅嘢要揦埋嚟一樣啊。點解又要攞呢一隻老虎出嚟俾大家睇呢？因為跟住落嚟我要介紹呢，就係佢呢一尊 lock 嘅啦。佢呢尊 lock 嘅呢，就係阿 Jack 喺63年嘅時候出嘅佢第一形態嘅 lock 嘅。我哋轉翻個前置鏡頭俾大家睇啦。好，睇翻呢個正面啊！嗱，正面呢個牌本身我哋就做咗一個電光彩虹殼啦，做咗個電光彩虹殼。咁嗱，我哋講翻個 lock 嘅先。lock 嘅本身咧，看到同頭先，我將應該擺喺度，你會好睇少少啊！望一望。真係隻老虎係冇咗條鏈同埋冇咗支竿，呢個呢，就係阿 Jack 當年去 design 設計佢自己嘅老虎系列嘅時候呢，就設計嘅呢一隻老虎，因為係第一隻設計出嚟嘅，所以就係佢嘅第一形態。喺佢芸咁多老虎之中嘅屬於 No.1 第一隻。呢度寫咗2563年卜石開光啦，每一尊都會呢度有個 number。呢一個 locket 有咩咁特別呢？我哋望翻去嗱，正面就係佢呢個老虎啦。呢個老虎頭先我哋講過，或者上次我哋都提及過就係咩？佢係可以幫你將你一啲錢財啊、財運啊、一啲好嘅都揦埋嚟，就好似老虎將一啲獵物佢想食嗰啲嘢咁揦埋自己身邊。後邊，哇，後邊有咩啊？嗱，有金箔啦，有阿 Jack 嘅手讚啦。我記得係每一尊咧都會有阿 Jack 嘅手讚，跟住有個符管有個特罐喺度啦。呢度有隻老虎喺度。呢一個咧，留意翻呢一個金色圓圈，呢個就係屬於阿 Jack 嘅一個確認啊。好多有阿 Jack 嘅牌都會有呢一個確認，屬於佢嘅系列咧都會加呢個確認落去。留意翻睇唔睇到啊？呢個確認放大少少，同呢一個牌，我哋已經做埋咩？做埋正面同後邊都係阿 Jack 嘅確認。你亦都可以理解呢個其實係屬於佢嘅 logo， 即係好似阿 Boy 咁，阿 Boy 有個蘋果印，阿 Jack 亦都有呢一個印喺度。呢一個牌我哋就做咗呢一個款喺度。咁講翻呢個牌啊，由2563年到而家2568年5年時間，中間帶過去嘅都會講佢喺擋險保平安係一定 OK， 同埋本身係一隻霸道嘅老虎啊，對你嘅財運同埋事業上面都會有幫助。值得一提咧，啱啱最近就上個星期有個師兄係帶緊呢一個 lock 嘅，佢同我分享咗一個好少嘅事蹟。呢個咧我哋就只作參考。個事蹟係乜嘢咧？佢講俾我聽，佢有個朋友就帶咗去揾一個道家嘅一個師傅，咁嗰個師傅本身就話睇佢嗰個氣息唔係咁好，咁啊想去喺身上邊咧就幫佢畫到符，跟住就令到佢嗰個氣運各樣嘢會好啲啦。特別在就咩咧？個師兄同我講話，嗰個師傅話畫唔到符喺身上，跟住問佢當時帶緊咩牌，佢就分享翻佢當時係帶緊阿 Jack 嘅呢一隻老虎，呢一隻落嘅。咁個師傅個意思就係話喺佢而家嗰個可能道行上或者能力上，佢不能夠喺你帶住呢個牌情況底下幫你畫到符。呢個咧就係啱啱上星期。
咁啱新鮮滾熱辣，你都可以理解係話個師兄帶咗呢個牌之後，一個擋險力或者各樣嘢方面強咗，令到一啲外來嘅嘢畫唔到或者附喺身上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呢一個牌其中一個值得分享嘅事蹟啊。都係嗰句啦，2563年到而家已經有5年時間啦，所以其實呢個牌本身嘅流通同埋加上呢隻老虎已經封咗，所以其實喺泰國咧已經唔多呢一隻老虎嘅聖物出啦。所以而家我哋而家香港有現貨，你有興趣嘅可以上嚟門市度睇，可以望真啲佢究竟實物係點，同埋頭先你眼你應該睇到啊，正面同背面我哋做嘅殼咧係唔同嘅，咁亦都同樣地講俾大家聽啦。呢一個係阿 Jack 嘅即係加強版落咗桿落咗鎖嘅呢隻老虎，其實亦都有出到 log， 不過呢一個 log 咧，我哋喺泰國仍然未完成 book 實階段，所以呢個 log 咧，我哋會出咗廟之後咧，我哋再介紹俾大家。值得一提嘅咩？呢一個 log 都係屬於我哋幫阿贊出，屬於一個全香港版，所有嘅 item， 所有嘅項目都係只係香港有啊。咁你可以試下呢尊，如果試咗呢尊你覺得 OK 嘅，亦都可以密切留意之後個尊。今日講嘅係咁多，拜拜。喂，有興趣就嗱嗱臨 inbox 我啦。